家好，咁今日咧就係諗住用呢3隻線啦，就做 Heart Signal Cardigan。咁因為呢個 pattern 嘅其中一個 technique 就係 stick 啦，咁就要剪開件衫嘅。咁首先我就想整個 watch 去試下。咁我而家咧就圈織咗呢一個 swatch 啦，咁我嗰陣咧就係要沿住呢一個中間線剪開嘅。咁剪開之前呢，首先我就要用一條另外一隻顏色嘅線啦，去固定咗左右兩邊先嘅。我而家呢度用咗黑色線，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啦。咁就係喺呢度中間向左右掹開嘅話，你就會見到中間呢係會有一條線嘅。咁我就要剪中間嗰條橫線。咁剪開咗之後呢，因為左右兩邊有線固定咗啦，所以佢哋嘅邊邊係唔會散開嘅。咁一齊試下剪。就這樣咁剪開之後呢，我哋就咁樣攤開，就會係一個平面噶啦。咁佢左右兩邊就唔會散開嘅，因為我哋做咗固定線。咁之後件衫都會係同一個 concept 嘅，我就會圈織咗件衫啦，咁就會喺中間整固定線啦，之後剪開。咁我 gauge 本身就係18/23，洗完之後呢就係19/22左右嘅。咁個差異唔係話好大，咁就照用翻呢一個 needle 去整啦。而家咧就整咗一開頭未有 colour work 嘅部分啦，其實主要都係 short row 啊 increase 嗰啲，所以就冇拍片啦。跟住整完前面嗰部分之後就back loop 咁樣加咗幾個 stick 嘅 stitch 啦。咁呢7個就係sorry 呢7個先係呢7個咧就係一陣嘅 stick 嘅 stitch 嚟嘅。咁嚟緊呢，後面就會由呢一圈開始咧，就會係 colour work。真係咪好靚啊？我想講呢，佢深深呢隻紫色呢，係我一見到呢隻 colour 咧，已經決定咗呢一隻色係一定要整深深呢一個部分咯，因為真係超夢幻隻色，係好啱做呢一個 pattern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做好晒上半部分嘅 colour work 啦，之後呢，下面就係做平織嘅啫。咁要注意嘅位係咧，通常平織同埋 colour work 嘅基礎會唔同嘅，因為 colour work 我哋通常係左右斜線啦，同埋因為你需要 cash flow 或者不停咁樣換顏色啦，所以佢同平織嘅基礎會唔同嘅。咁我咧就決定用細一個針號去做下半部分嘅stockinette stitch。其實我真係蠢咗，我上面部分咧嗰個啱啱開始起針嗰個位去到 colour work 之前，其實我都應該用細一個針號，但係嗰陣時完全唔記得咗呢件事咯。咁係咯，大家最好就開始之前做咗2個 swatch，再睇下colour work 同埋 stockinette stitch 要用咩針號先開始會好啲。咁佢下面呢，而家整到呢個位啦，就係準備整嗰個 ribbing 噶啦。佢好奇怪地呢，個圖係話要 bind off 咗之後再 pick up 個 stitch 去整個 ribbing。通常唔係就咁通常係就咁換針就可以整落去噶嘛。我都唔係好肯定，係咯，我都要整出嚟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先。咁而家咧就做咗個袖嘅2/3啦，但係好奇怪地個袖係出奇地闊咯。明明我度咗個 gauge 啦，個袖嘅 gauge 係啱 exactly 一樣，但係唔知點解睇落就係好闊。但係我諗我應該要繼續落去先，正常 gauge 啱嘅話係應該冇問題啩。
始終都係太大，早啲拆咗出嚟，早啲做 decrease，係咯。짜잔搞掂啦！咁咧，我最後咧就係喺51圈開始啦，每4針減針啦，減到67圈嘅時候就每2個圈減針。我係非常之隨性咁樣做，係咯，所以大家可以唔使跟我純粹係想我個就係 fit 嘅啫。咁我咧就喺個減針同埋 ribbing 中間咧都加咗個 colour work 啦，去 match 翻 body part 嗰個部分嘅。咁呢個喺 pattern 上面原本冇嘅。咁大致上啦，件衫要織嘅部分就做晒，咁但係呢個絕對唔係完結嘅，因為咧仲有好多 step 要做啦。首先咧，中間咧我就要做一個鎖針去鎖起左右兩邊啦。之後啦，要做 button band 啦，同埋上面要做個刺繡啦，要做跟住仲有個領啦，咁所以係仲有漫漫長路要行嘅。耶！成功剪開。咁你睇到佢剪開之後，佢呢個側邊就唔會散開。咁一陣呢位你見到佢個邊邊係其實係冇咁靚噶嘛。咁唔緊要嘅，因為咧我哋一陣會係入幾行之後 pick up button band 啦，之後呢個邊邊咧我哋係要收入去聯起佢。咁而家咧，你見我呢度咧pick up 咗個 stitch 之後，其實已經好明顯咁有一條整齊啲嘅線出嚟啦，同埋後面咧佢會接起咗嘅。咁我哋一陣咧就係將呢個接起嘅呢一條嘢咧做 matrix stitch 啦，去連去反面嗰度啦。咁樣咧我哋就會得到一個比較整齊嘅 button band 嘅邊界咯。我原本驚唔夠啦，就走去訂多咗一球。咁為咗夾運費啦，我又買多咗咁多冷喎。咁你話係咪真係積累嘅錢真係好易賺？咁但係點知最後咧係夠嘅，同埋我都幾慶幸我係最後一球係夠咯，因為你睇佢呢兩球咧，雖然係同一隻色，但係佢個 lock 嘅分別好大咯，所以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我可能新買嘅呢一球就睇下次整咩其他作品嘅時候先再用。其實我仲有其他顏色，但係感覺上好似唔係好襯咯，所以係咯，呢個已經係我諗到最好嘅配襯。